象體，象體，好多象體啊！到底我係咪睇緊象群大遷徙啊？港姐泳裝肥肉組，肚腩大過胸，高叉 DV， 仲要走步添。唉，玩性感都要顧下班港姐嘅身材至得噶。尋日準決賽彩排，佢哋真係 carry 唔到咯。象腿、紅腰、橙皮紋都算啦，呢個重要。肚腩大過波，大腿肥肉多，真係超越想象啊！我覺得我自己有多啲肌肉咯。其實我係真係比較大隻啲嘅，可能我係美國翻嚟啦。咁我覺得我個身材咧係一個健康嘅身材啦。睇得出，仲吸收得好好添。但呢個狀態怕唔怕今晚準決賽？我會 try 個 best 咯，try 個 best 咁，即係自然啲啦，係啊。咩啊？咩？順其自然係咪？係。越講啊越冇自信，我驚你被自然 out 啫。